大家好，我係馬仔，歡迎嚟到馬仔遊樂場。今次嚟到中山，會帶大家去一啲旅行團唔會帶你去嘅景點啊。今次係搭直通車過嚟嘅，由深圳段去中山交通大廈，大約用咗2個鐘，比平時多咗半個鐘到啦。因為呢段時間係11黃金週啊，比較多車。介紹下交通大廈附近有啲咩先。最出名有中山國際酒店啦，對面有維也納酒店。交通商業大廈，而呢個商場呢，最主要係有交通王子扒房啊！呢間比較出名嘅餐廳，30年㗎啦。旁邊有希昂酒店。如果大家落咗車好肚餓，好想即刻食嘢，有一間好餐廳介紹俾大家，就喺度食行轉咗過少少，就有一間專門食乳鴿嘅，叫做煲煲店啊，好好食㗎。講下我都想食佢啲乳鴿啊，咁啊直行啦。行前少少就已經見到煲煲店嘅指示牌㗎啦，轉左已經見到啦，到咗啦。不過11黃金週太多人啦，我都係叫美團啦。間餐廳好大間嘅，不過實在太多人啦，嚟到咁多次，第一次見到咁多人啦。今次煲煲店實在太好生意啦！我要送外賣呢，要成個鐘啊！咁我決定食第二間，呢一間都係我平時食開嘅，叫古龍冰室。佢好多樣嘢都係好高水準。今次個乾炒河我就第一次試，但係呢個南乳雞翼呢，我次次都會叫嘅，呢個真係好好食。如果你哋離開中山，一定要試下呢個南乳雞翼啊！單獨叫就10蚊咯。我美團最後呢一餐呢，就29.9。咁呢餐我就唔特別介紹啦，因為趕住整寬頻啊。補充少少，個乾炒牛河好好食，我懷疑間鋪頭嘅老闆係香港人嚟嘅，好識香港人口味嘅。中山比深圳冇咁快天黑喎，大家都係6點幾，喺深圳已經黑晒啦，喺中山仲係好光啊。除咗吃喝玩樂，我都想介紹一啲大灣區生活嘅資訊俾大家知道。
例如寬頻。今次就嚟中國廣電申請寬頻。之前上網仲聯通嘅，78蚊一個月，300M寬頻，再加一張電話卡，500分鐘30GB。今次轉用中國廣電，我揀咗79蚊個 plan，1000M 喎，再加2張電話卡，共用100GB同埋100分鐘。而最緊要嘅原因就係可以正版地睇高清翡翠台、高清高碗台、谷豆影視 VIP 啊！中國廣電除咗可以睇電視之外，佢喺屋企嘅上網速度或者用佢電話卡嘅上網速度都好慢啊！希望佢之後可以改善下啦。嚟到天虹廣場，而家係7點半左右啦，個天已經黑晒啦，隻手燈好靚啊，有得玩卡丁車喎，單次38蚊，8分鐘。今日行程嚟到呢度先，聽日繼續。之後去咗天虹廣場買外賣，新一番三文魚壽司。因為唔想條片太長，所以介紹食物呢度就可能簡略介紹就算啦。呢一餐我叫咗3樣嘢嘅，三文魚小刺身、牛油果大蝦卷。如果呢個堂食呢，佢會砌到好靚嘅，成條龍咁樣嘅。跟住就係新一番極品拉麵，好多料啊！呢間鋪頭喺深圳都有分店嘅，佢啲刺身好好食㗎。我試過去好多唔同嘅刺身。呢一餐再用咗77個6，做 VIP 會平啲。其實食店嘅競爭真係好大，每一次我翻嚟天虹廣場都總係有啲鋪頭係冇咗嘅。但係呢一間呢，係我第一次去天虹廣場，到而家都仲喺度嘅，所以就知道佢幾咁受歡迎啦。早晨啊，各位網友，又係另一日嘅早上啦。你哋中唔中意食熱香餅呢？如果中意食，依家啱晒你哋啊！所以特登要介紹下呢一間小店，就叫做烏夫夫 House。呢一間點解我會特登抽少時間去介紹？就因為我覺得佢好用心做嘅。首先熱香餅，佢哋叫鬆餅啦。其實好少店係手工做嘅，呢一間係手工做嘅，係攞麵粉慢慢做出嚟嘅。另外呢個豬肉餅呢，都係手工做㗎。另外佢仲有好多好細心嘅地方嘅。例如呢個楓糖漿係特登選購咗加拿大進口嘅楓糖漿，好潤喉嘅。同埋佢送貨呢，會特登帶一個小冰袋，就驚呢架牛油會溶咯。仲有個牛油係新西蘭安佳黃油嚟嘅，唔係人造牛油嚟㗎。咁試下啦，呢個餐叫做招牌手工豬柳鬆餅全餐，31個8。今次我用美團17個幾喎，有張美團券係17蚊咯。所以呢幾餐我都用10幾蚊就食到咯。有3塊鬆餅嘅，煎得好靚，仲有個炒蛋同一啲菇類。另外我睇過啲食評，之前佢嘅包裝呢係攞張紙喺下底墊住，不過之後有人覺得呢係會黐住啲嘢食喎。雖然張紙好靚，咁之後佢就即刻改善咗，就唔用嗰個方法啦。所以呢間小店我都覺得係好細心嘅，厚道適中，真係好好食啊！我諗如果到店食佢更加好食，因為送到嚟呢，佢仲係暖。如果即場食可能熱辣辣。間鋪頭喺東區嘅，都係一啲打卡嘅小店啊，裝修好靚嘅。咁如果你哋有機會可以過去食喎，連個沙律都好好味啊！簡單啲講，成個餐所有嘢都好好食。如果你哋離開中山想食熱香餅，仲要係手工做嘅熱香餅呢，一定要試下啦，好健康啊！咁我而家食米嘅早餐，唞一陣之後就帶你哋去另一個景點啦。啱啱寬頻師傅打嚟喎，話轉頭可以上嚟裝寬頻，都幾快喎！琴日申請，今日就上嚟裝。正規睇到翡翠台啦，整完寬頻個機頂盒除咗可以睇 TVB 之外，仲有好多嘢睇喎。我玩咗一段時間，咁又到中午啦，食完飯先再出去啦。又係古龍啊，又係好平喎。喺美團記得要買財神券啊，好有用啊！
中國聯通之前嗰間寬頻，如果要取消，要親自去鋪頭帶翻原先嘅網絡設備去取消。而家上網可以去到萬兆添啊！其實我比較中意聯通嘅，只不過睇唔到翡翠台，咁先至要轉圖啫。搞掂都好方便嘅，連埋排隊大約用咗半個鐘左右嘅啫。原先諗住去開啲小區，諗住拍下有啲咩好拍，不過呢個小區真係冇嘢好拍喎。咁而家去下一個景點啊！呢一站去到奇遇時光樂園，我推介嘅樂園啊，係冇入場費。每一個項目逐個收費，價錢都唔貴啊！最平20蚊，最貴都係40蚊啫。亦可以買暢玩票啊，成人150，小童75，親子票就195蚊。啱啱跳完舞啊！而家同啲遊客拍照啊！剛才落雨啊，而家見到黑雲喺度啊！好似飄緊過嚟喎，希望唔好落雨啦。詳盡嘅介紹可能開一集嚟講下啦。呢度都係簡單介紹先啦。呢個好勁咁喎，轉翻落嚟喎，而家仲可以租車坐喎，60蚊或者40蚊半小時。啱啱嗰個叫做風鈴塔啊，呢一個區域都係小朋友玩多，繼續行啦。落雨啊，避下雨先。烏雲烏雲，唔該你快啲走啦，我仲要拍航拍啊。建築物全部都好得意啊。呢一個就好有部落嘅 feel。呢邊有間鬼屋啊。另外洗手間嘅環境都可以嘅，有自助買水機，水係5蚊支嘅。跟住就到聯盟部落，跟住有過山車。架車隊喺度啊，格咁喎。跟住有海盜船啦，有人嗌啊！再行入去到另一個區域啦，呢邊仲有其他嘢食。依家麥當勞好靚啊！鏡子迷宮玩鏡啊！財神糖水鋪依間都好多分店噶，天虹廣場附近都有。啲影院好多人等住睇啊！入面好 cyber feel 啊！碰碰車，好多人玩啊！銀河列車主要俾細路仔玩嘅，仲有火車仔俾人哋坐啊！快樂番薯都有喎，我見內地人好中意食呢間嘅喎。飛行影院，我見到哪吒嚟緊有個大嘅黑雲啊！呢一個平時好受歡迎嘅喎，今日係咪停咗唔俾玩呢？木帆餐廳價錢都唔貴啊！但而家好大風喎，突然間好大風啊！似乎真係有大風雨喎，好大鑊喎！全部都係黑雲嚟嘅喎，喺鏡頭之下就冇咁黑，實際環境仲黑啲啊！打風咁啊，落緊雨，我影埋個旋轉木馬先。呢個旋轉木馬好靚啊！雖然而家又大風又大雨，我過返去 canteen 嗰邊避雨啊！特登熄咗抗噪啊！俾你聽下啲風聲，係咪打風啊？唯有坐喺餐廳等下啦。間餐廳好大間嘅，暫時都離開唔到噶啦，唯有等啦。餐廳另一個出口係咁嘅樣嘅，啲雨同風而家細咗少少啦。喺遠處見到個奶龍，嗰邊就叫做奶龍樂園。其實過埋個奶龍樂園咧，就行晒㗎啦。似乎就算等到去停雨，都唔係咁適合拍航拍喎。有時旅行帶一啲遺憾都唔係件壞事嚟嘅。可能佢想我再嚟多次咧，開翻呢個啦，拍埋個奶龍樂園俾大家睇下。樂園就拍底度先啦。呢一邊係後碗嚟嘅，後碗環境就係咁啦。遠處應該有幾間食店。而右手邊咧，應該有間上書房嘅。
又嚟介紹美食啊！呢一間叫做小紅記，喺中山、深圳或者珠海都有分店嘅。今次就叫咗佢無骨海南雞半隻，記得叫無骨啊，有骨冇咁好食。呢一間海南雞係好好食嘅，我推介呢間啊。同埋3種醬汁都齊啊！好多時好多鋪頭都唔會有呢個黑豉油，呢個有。呢一個係原價嚟嘅，不過如果用美團買呢，最後成餐係70蚊5毫子。都係唔想條片太長，簡單影幾件雞俾大家睇下。你見到有少少啫喱嘅脂肪啦，好靚啊啲雞真係。呢個雞髀位置，另外睇埋個底啲雞啊。呢一個就係雞胸啦，好靚啊真係。試一件先，我醃咗少少鹽嘅，肉質都係實心嘅，唔會軟泥泥，完全冇腥味。一嚿完全唔點嘢都好好食，點埋黑豉油就仲好味啦。影住咁多先啦。我建議如果想食得爽啲就叫半隻啦，因為我睇過啲食評，如果單叫海南雞飯呢，佢俾嘅雞係比較少嘅。早晨啊，今日天氣都唔係太穩定喎，啱啱落完大雨，希望陣間唔好落雨啦。今次個風好勁喎，喺澳門係8號風嚟喎，香港暫時係3號。又嚟美團美食推介啦，呢一間叫做彭發早茶點心，我食過幾次，好好食嘅點心，原價係85.9，美團價70.9。咁每一個點心都用少少時間去介紹下啦。呢個早餐叫做雙人套餐，茶點4大天王啊，蝦餃、鳳爪、燒賣、叉燒包。突然間落勁大雨啊，同埋平時落雨呢都唔會撇得咁勁啊，可以唔閂個騎樓嘅門嘅。但係今次唔得喎，證明係唔係大雨咁簡單，係連大風喎。試咗蝦餃先啦，拆一隻俾你大家睇下，入邊有幾多隻蝦，同埋呢度真係好靚啊啲蝦餃，水準係好高級啊！拆開咗有成4隻蝦，啲蝦係好爽彈嘅，新鮮蝦嚟㗎。認真講喎，呢一間嘅蝦餃贏過香港好多茶樓啊！成粒擺落口啊，成口都係蝦，好好食啊！真正做到皮薄餡多，跟住到燒賣啦，面頭有一粒大蝦。好大粒啊！入邊嚿肉係好結實，好有咬口啊，好好食啊！我揀咗呢間介紹，其實之前我都試過好多間嘅。如果你見到一啲係好平嘅點心呢，嗰啲你就唔好預係有水準啦，你當食得飽就算啦。呢一間如果單叫啲點心呢，都係20零蚊一碟噶。例如頭先蝦餃王25.9正價，呢個燒賣正價就25蚊。咁當然如果你用美團就可以平啲啦。咁我而家繼續食，之後再介紹另一個點心啦。跟住到叉燒包啊，好大個，逼爆晒個畫面啊！首先講咗包嘅質地先，包嘅質地呢係同我哋香港嗰啲包嘅質地呢一樣嘅。哇，捏到好軟熟啊！因為有啲鋪頭嘅包呢唔係呢隻質地啊，呢個質地就似翻我喺香港食嗰啲質地。之後就到叉燒啦，佢唔係普通叉燒醬咁簡單，係真係有叉燒噶，好大粒叉燒噶，當然唔似一粒啦，味道都係似喺我喺香港茶樓食嘅叉燒包，好食。我諗就算凍咗都會好食啊！之後到鳳爪，好大隻噶啲鳳爪，好好肉，總共有6嚿，每一嚿會有2隻腳趾，試下先。好野味，唔算太辣，咁就啱晒啦。同埋中山好大噶，如果你想食好多美食呢，其實叫美團係一個好好嘅方法嚟噶。如果你間間都到店食呢，可能每一間你嘅交通呢係每一間接近半個鐘咯，咁你就用咗好多時間啦。呢間鋪頭嘅裝修都好靚噶，我加少少相俾大家睇下。另外一間好出名嘅酒樓就係叫愛坤，我都去過，不過咁啱嗰一次佢就閂咗。而呢一間酒樓，我經過食過好多間唔同嘅酒樓，最後呢一間係我覺得最好嘅，特別推介俾大家。原來而家中山都係打風喎，藍色颱風喎，跟住雷暴大雨喎，仲有暴雨添喎。問咗啲先，藍色颱風相對於香港差唔多係1號風球啦。今日第一個景點就係利和廣場啦。呢個商場比較受年輕人歡迎啊。呢條長廊如果唔係打風落雨，勁多小食店㗎。曾經有一檔係買即整嘅梳乎厘，勁好食。原本諗住今日特登嚟幫襯佢嘅，應該冇開啦。另外一邊都係啊，如果唔係打風落雨，又係擺晒嘢食啊，真係好大風雨啊。係隻貓貓。原來利和都開咗鳥棚啦，太好啦！終於有得試下啦。鋪頭環境就係咁啦。今朝啲點心我食晒啊，所以而家都仲好飽啊。咁唯有淨係食一個豬骨拉麵啦，48蚊，壽司都好吸引啊。不過食完個麵，如果仲肚餓先叫啊。試下一個前菜先，應該係啲椰菜，佢建議點汁食嘅，幾開胃嘅。另一邊環境就係咁樣，都好多人嚟呢邊打卡嘅喎。似乎可以借和服，或者係借啲日本衫嚟影相喎。豬骨拉麵到咗啦，好靚喎！面頭有啲芽菜啦，成隻雞蛋喎，日式叉燒啦，估計啲係醃蘿蔔啦，紫菜啦，
啲麵都好靚啊！食拉麵都係要飲個湯先啦，色水又好靚啊！個湯有少少豬骨味同埋啲香葱嘅味咯。跟住試下啲麵啦，再浸就腍噶啦。麵質就少少煙韌，都掛到個湯嘅。叉燒就兩塊細細塊，見到有啲燒窿邊嘅喎，入味嘅，不過有啲鹹。總括嚟講，個叉燒都好食嘅。最後睇埋個雞蛋有冇溏心啊？有啊，溏心蛋啊！咁我繼續食埋個麵啦。希望陣間個魚唔好咁大啦。其實只要唔落雨都拍到航拍嘅。另外呢度收取5蚊嘅茶位，係包咗茶水啦、匙羹同埋捲心菜。個捲心菜好好食啊！利和購物中心呢度就係正門啦。呢個商場好熱鬧㗎。今日嘅活動就係個場地不停俾啲後生仔跳舞啊，準備緊啦，就嚟開始啦。呢隊好多人喎。唔知嚟利和都係諗住食下嘢，周圍拍下，好特別嘅。估唔到有個咁好嘅節目啊！
喺利和翻嚟啦，咁今次嘅晚餐係食蠔啊，中山啲蠔都好高水準嘅喎。呢一間就叫做土蠔南區店，講咗價錢先啦。乾炒河23蚊，原隻蒸大蠔6隻48蚊，蒜蓉燒大蠔6隻48蚊，最後呢餐係120蚊。呢一個就係燒蠔啦，咁我食咗蒸蠔先嘅。雖然大家都係寫住係大蠔啊，咁但係好明顯蒸大蠔係大隻過燒大蠔好多喎。佢要用2個盒先裝得晒喎，啲大蠔真係勁巨型喎。呢一個食物盒係你平時如果叫外賣正常 size 啦。呢一個法寶膠盒係大過佢嘅喎，都係擺咗3隻啫喎，好誇張。對上一次我係揀中蠔嘅，大蠔都係第一次食啊，咁唔好等啦，快啲食啦！每樣蠔食一隻俾大家睇下。自從我食咗呢間之後，我就先發覺原來乾炒牛河同蠔係好夾㗎，開晒啊！好大隻啊！呢3隻，呢3隻都大隻，好大粒啊！好正，好好食，有海水味，唔點嘢都好正，隻隻都好大隻啊！咁唔想條片太長，食第2種蠔啦。呢一個就仲有汁啦，其實好睇過送貨師傅噶啦。今日又打風落雨咧，留咗少少汁都冇辦法啦。咁而家試燒蠔啦，仲有汁噶，超大隻啊！超碗多啊！中意食蠔一定要試下。同埋呢間啲蠔可以揀唔辣㗎。我頭先啲蠔全部都係揀冇辣嘅。跟住到乾炒河放咗段時間，試下先。好好食啊！呢間好有鑊氣，同埋勁多牛肉㗎。同埋如果你有機會又試下一隻蠔一啖乾炒河，好正啊！咁我繼續食啦。早晨啊，各位，又去到另一日啦，就嚟到小店介紹。喺中山有好多網紅打卡咖啡店㗎，多數喺東區嘅。呢一間就係叫做 Reset Color， 呢個餐叫做豬柳芝士蛋麥芬，即係豬柳蛋漢堡啦。16盎司大杯飲品套餐，山椰 Latte， 中控堅果拼配豆凍嘅，無糖，價錢原價就23個8，美團價18個3。我推介呢間，佢啲包係非常之軟熟，揭開咗俾大家睇下。其實你會見到個麵包就類似係方包嗰隻質地，上面一塊就薄啲，下邊一塊就厚翻少少。之後見到隻蛋啦，同埋一塊豬柳，切開咗兩邊，好靚啊！呢一間係我第3次幫襯啊，啲包好軟熟，豬柳有少少鹽味，連埋隻蛋食咧，做早餐一流啊！同埋隻蛋好大隻嘅喎，個蛋黃都好大啊！另外呢間鋪頭個裝修又好靚㗎，咁我食埋個包先，之後影一影個咖啡，啲色水就正常咯。咁而家飲啦，飲咗咁多間咧，呢間啲咖啡味係最啱我嘅，好有咖啡味，唔會太甜。我係揀咗無糖嘅，因為山爺嗰邊已經有糖㗎嘛。我曾經喺深圳飲過啲咧，啲糖味係好怪嘅喎，嗰啲糖味好似麥芽糖嗰啲味嘅。嗰間連鎖店，如果大家飲咖啡都唔想太甜咧，真係可以試下呢杯喎，佢溝得好好喎，同埋價錢都好抵啦。咁呢餐就介紹到呢度先啦。聽日就返香港啦，今日主要喺屋企附近睇下咩買啦。因為天虹廣場喺屋企附近嘅，所以用天虹到家買住一陣嘢先。如果唔係都拎唔到咁多。椰子水就拎返香港啦。嚟到中山又點可以唔食乳鴿啊？呢間就係一落車嗰陣時逼爆晒嗰間啊！招牌妙齡乳鴿35蚊，揚州炒飯19蚊，最後美團收費59。雖然佢係寫妙齡嘅，但係都好好肉㗎。另外個揚州炒飯好有水準嘅，仲有就係我試過佢嘅鮮蝦炒飯，我覺得揚州炒飯好食啲喎。食咗乳鴿先，除咗紅燒乳鴿，佢仲有滷水同埋鹽焗嘅。不過我個人就覺得紅燒係最好食嘅，真係好好肉㗎。搣開嚟俾大家睇下，爆汁添啊！淨係翼呢嚿位都啖啖肉啊！食啊，仲好熱啊，真係啖啖肉好好食，好有乳鴿嘅味道啊！呢個價錢嘅乳鴿一定要食啊，唔使點嘢都好好食啊！呢一間係我推介嘅乳鴿，咁我趁佢仲熱食埋乳鴿先，跟住到揚州炒飯啦，好香啊，鋪滿晒成個盒啊，份量好多。佢嘅揚州炒飯係好有鑊氣㗎，你見到佢每粒飯都炒到好乾身啊。揚州炒飯就冇蝦嘅，如果你真係想食蝦咧，就另外可以叫鮮蝦仁蛋炒飯，兩個都試過啊。個人覺得揚州炒飯好食啲，仲好熱啊，啲飯有黏黏實實嘅質地啊。好有嚼口啊，同埋唔會鹹啊！如果你哋搭直通車返香港，可以預返少少時間行過去買外賣，再帶返香港都得。好多人買乳鴿返去㗎。介紹下一間小窩居啦，入到嚟左手邊就洗手間啦，右手邊就係開放式廚房。之後左手邊就樓梯上層啦。右手邊就一眼望晒啦，樓梯上到嚟，右手邊就係工作間，另一邊就係睡房，仲有露台啊。
而家行去天虹廣場，不過頭先都差唔多買晒啲嘢咯喎，咁不如去附近嘅零食肯王啊，可以穿過天虹廣場過去嘅。中秋節又有一班人表演喎。你們這邊好。就係依間啦，周杰倫做代言嘅。之前我都拍咗片，都未得閒剪啊。今次嘅目標係買腰果，就係呢隻啦，買咗10包，好抵㗎。佢斷稱計啊，10包35.1 中秋又點可以唔影月亮啊？個月亮發光啊，好圓好大啊！有中秋夜市啊！靚女仲主持唔同嘅節目啊！好多人玩啊！如果中意段片，請幫手俾 like、share 同訂閱頻道啦！仲要記得撳埋個鈴鈴，一有新片就會通知你㗎啦！多謝收睇，請幫手俾 like、訂閱同埋 share 啦！下條片再見。